每一次我都覺得同馬來西亞嘅朋友嘅感情咧又增進咗一步，越嚟越老友啊！見到大家咧越嚟越親切，真係啲美食就越嚟越多。係有啲人啊叫我長仔嘅，有 OK， 估唔到幾廿歲都叫我長仔有嘅，係嘛？呢個好啊，我覺得親切啲啊嘛，朋友都係咁噶啦，好開心，好多人都同我講嘅，由細睇我大。我都中意去接觸唔同嘅人啦，同埋唔同嘅地方，會俾你有啲新鮮感啦。同埋你可以認識唔同嘅地方嘅文化美食啊。尤其是我中意食嘢，我真係中意食嘢。嚟到馬來西亞最開心啊！哇，食嘢真係好開心。其實我中意嘅角色太多啦，但係老實講，帶嚟現實生活就免啦，因為太過戲劇，唔係好辛苦，好辛苦，好高恭喜！哇，今日都嚟到現場。哇！今日真係好熱鬧啊！我哋呢度好熱鬧，星光熠熠啊！我哋除咗天氣熱之外咧，都好熱鬧啊！Toby 你好 ，Hello 你好啊！我肚餓係點啊 ？Hello 各位朋友好！我啱啱即刻想接聽就係，其實咧我知你喺度咧，你講嘢話好有意思，成日要學聽你講嘢啦，所以我特登路過聽你講嘢，俾啲氣場吸引到，即刻真係吸引到咗上嚟。好難得啊！喺度都見到面，係啊，其實我同阿 Toby 都識咗好耐，但係我哋冇合作過。呢個好奇妙，即刻幫你搞。哇！我諗住你話送場歌出去喎，係啦，我即刻要送出就即刻行出去㗎啦。好，喺望住中間啊，係。哇！呢張親筆簽，仲有 Toby。